我今日等開工咯，我要賺錢啊！我中意賺錢，賺多啲工。我剪咗手痛，你係咪剪到手痛啊？我剪到手痛啊！嗱，呢度20隻都冇啊，咁邊個洗？咁點樣分好啊？我哋請問你吸完未啊？梗係收貨啦。唔該晒你啊，辛苦晒。拜拜。你揾咪先啦。K2咧，跟住要攞幾多頂帽啊？9頂帽冇錯。小朋友認真工作，知道錢係要靠自己努力工作得返嚟嘅。成啦，請出嚟。辛苦工作之後就出到糧啦。而家等我訪問下啲小朋友先。2蚊啊！2加2啊嘛，我揾到8蚊，原本要8蚊，而家嘥咗2蚊。因為上次去咗波波池，少少屋企辛苦。有原因我中意賺錢，翻工開心，我要多10蚊。因為不過份工唔係就開，冇工做就冇錢咯。想要2蚊去玩波波池，但係我唔想燒咁多錢。我唔會使，我使嘅時要睇咩係最興趣，我先會使。睇咗啦，咁我仲唔儲嚟做咩咧？我仲係6蚊，我未翻到窿。抹台冒險來電，我未試，不過我會覺得係最容易，因為即刻坐喺度停咗鐘。我覺得爹哋媽咪翻工好辛苦，去到夜晚6點只可以賺得嗰幾蚊。爹哋媽咪好勤力，賺錢嚟買我哋一家食飯。有錢先可以去露天樂園玩，學校嘅露天樂園買嘢買雪糕，攞嚟買嘢，攞嚟玩到嗰一晚彩虹。入咗去呢度啊！咁跟住攞咗2蚊。除咗玩，錢仲可以攞嚟買嘢食。我要蜜糖水，唔該。哇！1個啊！你邊個啊你？你有邊個？哇！好期待。小朋友使錢要學識量入為出。多啲蜜糖啦，陣間。唔該。咩事？咁得唔得？得，夠啦，唔該晒。除咗自己使錢，佢哋仲捨得請大家飲嘢嘅。多謝你啊！希望小朋友透過呢個活動學識理財，開心返工，精明消費，實現儲蓄大計。